入嚟之後啊，成間屋好靚，同埋好新淨咧，就係佢自己以前做 DIY 嘅一啲作品啦。咁呢邊嚟咧就係煮食爐啦，同埋我哋嘅抽油煙機。下晝嘅3點19分，3點19分，我哋睇下嗱呢啲倒啦、倒序全部睇得到。咁呢一 set 咧都係交流標準嚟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家家趙巧兒。今期巧兒咧帶大家又嚟到咗濱海度假勝地啦，想同大家分享一套。我覺得好靚嘅一套筍盤單位啦，業主亦都非常之爽快啦，視野咁靚又可以睇到全海景咁樣嘅呢一種高層單位咧，3房2衛，只需要做到57萬5就可以拎低佢啦。成間屋咧基本上咧係拎包入住，同埋非常之新淨，最緊要係叫做乜嘢啊？遠眺咯嚇，企得高就望得遠啊咁樣嘅感覺。咁我依家咧就係我哋37座樓隔離嘅呢一個草棚上面咧，為大家開片介紹今期嘅筍盤單位啦。哇！吹住呢一種微微嘅暖風咧，真係覺得好寫意啊！如果話我咧，我都係一個退休人士，日日就瞓到自然醒啦，然後食完飯咧就係可以嚟到樓下吞下泡啊，發下吽哣，哇！諗下呢種生活都係幾美好噶，係咪？特別係依家今時今日嘅十里人攤嘅樓價咧，喐唔喐啊？業主啊，都係原購價嘅3、4折去拋售嘅。今日呢一套都唔例外㗎。咁成間屋嘅話咧，冷氣機啦，同埋做咗成間屋嘅床一個現成嘅櫃啦，全部都有埋啦。連電視都幫我哋準備好咯，洗衣機亦都有啦。最緊要有一個超過7米嘅大露台啦。最緊要係大露台係正南位啦，同埋可以睇到全海景咁樣嘅。因為咧，其實37座呢附近啦，37、38啦，都已經係差唔多山邊之最咁樣嘅高呢一個山景位啦。本身已經係好高嘅呢一種半山腰位置，再加埋咧呢一層亦都係一個30樓左右右嘅高層單位喎，所以哇，視野真係冇得講。對比起佢依家57萬5就可以拎低嘅呢一個價位咧，係非常之有性價比㗎。又唔知我哋嘅 fans 朋友對於呢套單位又點睇呢？我哋上去睇單位之前咧，我哋就都係 update 翻呢度嘅交通方式同埋我哋嘅商業配套先。咁其實今時今日嘅維港灣5期嘅話咧，對比起前2年嘅5期咧，我哋嘅生活配套啦已經係非常已經係非常之方便啊，方便好多。咁我哋嘅生活配套就係咧，我哋需要揸部 golf 車或者你自己揸車去到山腳下，應該係5、6分鐘噶啦，5、6分鐘嘅時間。咁你落到去，其實樓下已經係有我哋嘅東北餃子啦，我哋嘅潮州嘅特色嘅火鍋鋪啦，我哋嘅客家菜、客家飯店啦，我哋嘅海鮮飯店啦，呢啲冚唪唥全部有齊嘅。咁我哋仲有啲乜嘢？仲有啲湯粉啦，都開咗2間鋪頭，另外一間湯粉咧係開咗喺3期愛琴海嗰邊嘅，同埋我哋嘅佳和超市啦、糖水鋪啦、蘭州拉麵啦，全部都係有齊嘅。因為依家5期嘅維港灣佢嘅入住率係越嚟越高㗎。如果晚上咧有過嚟，即係晚上可能7、8點、8、9點有機會過到嚟嘅fans 朋友就知道，成個維港灣嘅入住率啊，你嗰陣時候可以清晰見到着燈率咧係幾高下㗎。所以嘅話呢度嘅配套依家真係越嚟越好，嗰啲鋪頭好多時候你嘅話都係靚位，全部都係俾人哋租晒㗎啦。咁就我會覺得係因為呢度嘅自然風景啦，吸引到人哋啦，同埋呢一度真係有啲世外桃源俾到大家嘅感覺，同埋最緊要係乜嘢啊？依家嘅低樓價啊嘛，我覺得我哋買樓自己嚟養老啦、度假，咁梗係趁低吸入㗎啦嘛，冇可能話高價嘅時候你去同人哋搶㗎，係咪啊？同埋依家嘅樓價咧，好多時候淨係觸碰到，即係業主賣樓佢都係割咗大髀又割咗腳啊，大髀同腳啊咁樣嘅呢一種跳樓價俾到大家嘅。就好似今日呢一套單位咁，非常之有性價比嘅一套分享俾大家。講翻呢度嘅配套啦，咁除咗我哋
江亭嗰度嘅現時嘅呢一種生活配套啦。咁到下晝其實4、5點開始啦，本地嘅菜農啦、魚農啦，咁佢哋就會喺嗰度擺攤啊，喺嗰度賣一啲佢哋本地嘅魚啦，咁喺海上撈上嚟嘅海產品啦，同埋佢哋本地種植嘅水果啦、生果啦、菜啦咁樣嘅呢啲呢啲食嘢方面嘅呢啲菜啊肉啊可以選擇㗎。咁講返我哋嘅京橋巴士，即係我哋嘅交通啦。咁每一日喺蓮塘口岸咧，至少有28班車墊底啦，羅湖口岸咧至少係有8班車墊底啦。1粒鐘咧係喺嗰個關口出發咧，到我哋嘅5期維港灣嘅，咁就25蚊啦，25蚊就可以到埗噶啦。咁其實咧，如果話我哋係住喺好似今日呢一個山巔之最嘅話，你又想欣賞到呢一種比較少有嘅呢一種大自然嘅，有山有海嘅，有島啊，可以咁見到島嶼啊咁樣嘅風景嘅話咧，咁我哋需要喺嗰個江亭嗰個位置，我哋揸部 golf 車5、6分鐘上到嚟。咁呢啲位置都係人泊㗎嚇，佢本身係規劃咗好多位俾我哋，仲有我哋嘅呢一個停車場咧，亦都係有位嘅。咁我哋平時落去咧，亦都係依靠呢一部 golf 車啦，5、6分鐘揸到去下面啦，我哋可以去到我哋嘅2期啊、3期啊，任大家去。golf 車喺呢邊嘅話咧，係唔需要話咧有任何嘅限制嘅，你只要識揸就得㗎啦，又容易啦，又有度假 feel 啦，係咪？咁交警亦都唔會去查你嘅，咁又係一種合法嘅喺呢個區域行駛嘅呢一種度假車仔啦。咁跟住嘅話，如果話我哋係例如話我今日 book 咗車，我要返香港，咁我哋可以揸住部 golf 車咧，去到我哋江亭嗰附近嘅一個銷售中心嗰度有一個好大嘅停車場，都係免費嘅，我哋可以停喺度。咁下次返嚟嘅時候，直情喺嗰度落車，再行2步咧去嗰度拎部車返嚟，咁搞掂㗎啦。咁如果話咧，我哋喺樓下江亭個位置已經厭咗啦，沙灘又體驗咗，我哋想去其他地方，例如話我哋想去3期啦，想去1期啦。咁我哋咧自己 golf 車揸落去都係6、7分鐘，或者話咧我哋有免費嘅業主穿梭巴士嘅，穿梭巴士落去係免費，20分鐘左右有咧就有1班車啦。咁無論喺十里人灘邊個區域，佢都係可以落車㗎嚇。只要你係業主，你就可以免費去乘坐碧桂園嘅呢一種叫做呢一種嘅配套嘅呢一種呢一種穿梭巴士啦。好啦，話不多說，不如我哋上去睇下呢一套無敵靚景、價錢又抵嘅水滿單位先，陣間見。好啦，我哋嚟到咗十里人灘第5期嘅維港灣，呢一套105個積，依家咧就係絕靚嘅呢個價錢，57.5萬就可以拎低佢嘅，睇高層嘅一線海景。都算係一線啦，大家睇下個景就知㗎啦，真係好靚好靚嚇。咁門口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佢其實係兩邊嘅，一邊各有一套嘅。咁呢個位置咧，後期真係好似呢個業主咁樣咯，擺啲鞋啦，呢啲係冇問題嘅鞋櫃。入嚟之後成間屋好靚，同埋好新淨，同埋乜嘢景超正。因為咧，雖然佢唔係一線無敵海景，但係全無遮擋嘅，睇到海味啊，大家。因為佢太過高層啦，呢一套咧係樓座嘅話咧，亦都係算差唔多中高腰再高少少嘅。咁佢樓層又夠高啦，30左右有咁樣嘅樓層，所以嘅話真係跳高望遠咁嘅景緻㗎。咁就係一個指紋密碼鎖啦，同埋我哋嘅一個裝甲門咁樣嘅形式嘅，都係交樓標準。嗱，呢邊嘅105個積嘅廚房其實好大啊，比我哋101個積嗰啲咧其實係大㗎。大咗好多，帶咗2個星盤啦，呢邊係佢嘅操作台啦。以前應該啲嘢比較多，佢仲買咗一個架咁樣擺上嚟。嗱，呢一個雪櫃咧就好特別嚇，其實佢係黐咗啲冰箱紙、雪櫃紙嘅咋，我哋係可以搣咗佢㗎。如果話你唔中意嘅話，嗱，呢一個咧就係佢自己以前做 DIY 嘅一啲作品啦。呢邊嚟咧就係煮食爐啦，同埋我哋嘅抽油煙機，睇得出咧呢套房以前係好有生活氣息噶，因為業主都係中意煮食嘅人，所以嘅話上面會有少少嘅生活嘅油漬啦。咁後期可以揾清潔姐姐咧幫我哋搞掂嘅。上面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啦，都係一個拖門嘅形式啦。其實成個廚房應該係積數應該達到6個積，係算大噶嚇。好似我哋喺呢度洗碗啊、洗菜咁樣，你睇企多2、3個人喺我隔離，完全冇壓力喎。最緊要係呢度有個大窗啦，咁雖然就冇乜景啦，睇到少少山景嘅啫，但係勝在佢夠高層啦，所以佢個
陽光度咧係射入嚟嘅。咁其實我哋日頭唔需要開燈啦，因為依家要攝影啦，所以就要開燈嘅。日頭呢一套嗰個朝向係完全好靚好亮嘅。咁啊，業主成間屋咧，佢都係已經係做好咗呢個防蚊嘅呢一種網俾我哋嘅。熱水爐啊、燃氣錶都係頭先嗰個位置。好啦，入嚟之後咧，呢啲地板咧就係交樓標準嘅地板，非常之襟用嘅呢一個仿木瓷磚啦。呢啲位置咧就擺咗一個中古風嘅呢一種櫃啦、儲物櫃啦。呢邊就係佢一 set 嘅呢一個餐台啦，坐得落6至8個人係冇問題，因為其實佢呢個空間好大。咁無論係我哋要聚會啦，或者是親戚朋友嘅飲茶啦、傾偈啦、翻嚟度下假啦，呢啲空間咧係完全足夠我哋去使用㗎。咁過嚟嘅話咧，都係有一個呢個置物嘅櫃啦。咁呢邊嘅話咧，好多朋友咧就中意喺入門嘅呢個位置咧，做一個小小地嘅細細地嘅屏風位置擋一擋啦，都係一啲廣東嘅風水傳統咁樣嘅嘢啦。好啦，咁嚟到咗佢成間屋咧，應該嗰陣時咧買咗一套嘅家私嚇，你睇都係一個中式嘅實木為主嘅，就好似呢個 sofa 都係嚇同一個色嘅，上面仲鋪咗一個綠色嘅氈咁樣啦。對面係我哋75寸嘅大電視啦。中間呢個位後期我哋擺張茶几咧係完全冇問題啊。佢開間咧係達到咗3.8米㗎，所以嘅話開間其實好開闊、好開揚啦。咁碧桂園嘅動靜分區喺我對面呢啲咧就係佢嘅3間房同埋2個洗手間，而喺我哋呢一個位置，不如我哋先去睇下佢呢個極致嘅景好唔好啊？因為我已經急不及待啦。燈嘅話咧，我哋係已經換過晒，成間屋業主自己又轉咗燈㗎，你睇都係一 set 嘅。燈嘅話，我哋唔需要再另外俾㗎啦。好啦，行到呢邊嘅話咧，仲有一個立櫃嘅呢一個冷氣機啦。如果我哋去買咧，都要6、7千嘅。哇！大家睇下呢個景。有冇打動大家嘅心啊？睇完都即時覺得都係真係冧晒啦，係嘛？超好嘅呢一種景致。遠處啦，依家係幾點啊？我哋睇下先。依家應該係下晝嘅3點19分。3點19分，我哋睇下呢啲島啦、島嶼全部睇得到嘅喎，呢中間全部係島嚟㗎。遠處咧，今日太陽就非常之猛啦，不如巧兒咧。再拉長啲同大家睇嗱，遠處白雲啊、藍天啊，遠處好遠嘅呢一種遊船啊、島啊，呢啲全部都喺呢一個位置嘅，全部睇得到嘅，因為已經好高層㗎啦。遠處咧有啲海市蜃樓咁樣嘅樣啦，近處嘅我哋睇返園林綠化啦，完全係冇問題呢一個景。然後咧我哋咧再睇下佢嘅長度，長度都係超過7米。哇，真係好大喎！呢度有一個晾衫嘅，以前就喺呢度晾衫。哇，呢度真係好啊，正南方向下。長度咧係有7米，超過7米嘅，闊度咧1.8米左右有。所以嘅話，佢105個積，佢帶咗一個超大嘅露台，同埋咧最緊要係呢個朝向係超靚。俾大家睇翻正南嘅正南嘅朝向。呢邊嘅個門咧就係我哋3間房其中一間門啦，佢可以透過呢一個玻璃嘅一個陽光門睇到出面嘅景色 share 翻，我哋可以一齊享受翻，可以喺呢度出出入入啦，享受翻呢個大露台，非常之正啦。其實成個維港灣105個積3房2廳可以做到咁樣嘅，同埋可以做到咁樣嘅呢一種景色嘅筍盤單位，唔係好多㗎咋。好啦，跟住我哋行落嚟睇下剩低3間房係點樣嘅先。入嚟之後咧就係佢哋嘅公用洗手間啦。已經係交樓標準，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形式俾到我哋啦。跟住咧就係企翻4個人都冇問題嘅呢一個淋浴配套淋浴嘅空間啦，呢一個花灑啦，同埋防蚊嘅呢啲措施係已經做好晒㗎。我可以睇下。算啦，佢呢度咧，因為做咗防蚊嘅，其實平時就唔建議打開嘅。行翻出嚟咧，就係佢坐廁嘅位置啦。中間仲有好多嘅吉位㗎，都係交樓標準嚇。佢牆上面5期咧，我哋係一啲灰色嘅高級灰嘅瓷磚啦。呢邊係乜嘢啊？你睇幾得意㗎嗬！我哋唔需要嘅時候咧，咁樣收翻，咁就 OK 㗎啦。呢個係一個交樓標準嘅鏡啦，同埋我哋好大嘅一個洗手嘅區域俾到我哋啦。好啦，跟住我哋就嚟到佢對面嘅呢間房，佢第一間房咧就係頭先巧兒同大家講啦，可以通過呢一度開門出到去嘅呢個空間。喺呢度哇，
睇翻呢個景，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呢間房咧就唔算太大，應該係8個積左右。咁如果話咧，我哋擺床嘅話咧，完全可以擺得落1.5米嘅床。咁啊，應該嗰陣時咧，業主佢係 set 咗喺呢一度嘅，因為佢嘅背景牆做咗喺呢邊啦。咁我哋遠眺對面嘅海景係好靚嘅喎。嗱，假設我哋喺呢個地方瞓覺啊，咁你起身睇到嘅咧，其實就係咁樣嘅景。非常之唔錯嘅，咁啊有一個現成嘅櫃喺度啦。咁其實現成櫃佢冇做成間屋嘅吊頂，唔係佢冇做成間屋嘅訂製嘅櫃。有一個好處就係你唔中意隨時可以換啦，我哋嘅可動性咧好強。咁啊帶咗一部隔離嘅冷氣機啦，同埋燈啦已經係換晒嘅，成間屋好乾淨嚇，冇任何污糟邋遢嘅地方。呢間房咧我就覺得好好，佢好新。家私都好新，你睇有一個好得意嘅樓梯上去嘅2層嘅小朋友啊，用咁樣嘅一個兒童床啊，兒童嘅實木床啦。咁呢啲位置咧，我哋又可以喺呢度寫功課啦，或者話小朋友嘅一個休息嘅一個空間。呢度咧係做咗1.5米嘅床啦，咁我會覺得呢一個。哇！呢個容量好大下喎，係咪？同埋咧，佢係一個陽光房嘅，陽光嘅呢一種度啦，亦都比較多嚇，又可以曬到日曬入嚟。遠處咧就係睇山嘅呢一個景。呢度咧係睇啲山咁樣嘅，都係唔錯嘅。好啦，咁啊呢個咧，如果話我哋驚隔離嘅有少少嘅隱私問題，其實我哋都會拉窗簾噶嘛。咁我哋拉下窗簾就得噶啦，亦都係做咗個隔離嘅一個冷氣機俾到我哋啦。好啦，跟住最尾就係佢第3間房。第3間房一入嚟咧，就係佢嘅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咁我哋閂咗門之後咧，佢呢後面本身就已經有一個空間啦，可以把都係一個現成嘅度假嘅衣櫃咁樣嘅感覺俾到我哋嘅。好啦，跟住咧就係佢乾濕分離嘅一樣啦，都係乾濕分離嘅呢個空間俾到我哋啦，都係交樓標準價嚇。呢個係一個半弧形，有啲鑽石咁樣嘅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區域啦。咁啊，坐廁位置啦，呢邊又係洗手嘅區域啦。咁佢後期自己裝咗呢一個任意可以伸索嘅呢一種水龍頭啦。咁呢一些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好啦，跟住咧佢就擺咗一個意式風。比較一個意式 style 比較濃郁嘅呢一個床啦，床咧就係1.8米嘅嚇，3面落床冇問題。咁啊呢間房咧佢就冇做衣櫃啦，衣櫃就擺咗喺門後面嘅頭先個少少嘅櫃啦。隔離冷氣機係每個區域佢都有嘅。咁就飄窗位置啦，同埋咧呢個位置咧佢都係做咗2層嘅呢一個窗呢一個窗簾俾到我哋。基本上呢一套咧佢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咁我哋都唔需要購置太多嘅呢一種電器啦，就可以咧揾一個清潔姐姐搞下清潔啦，消下毒咧就可以咧去入住。哇！你睇同我哋嘅主露台享受到嘅景啊一模一樣，都係正南位。除咗睇遠處嘅島嶼，我哋仲可以睇下面嘅園林啊。呢一套咧就係無可否認、無可質疑佢嘅景，佢嘅呢一種哇呢一種海闊面好闊係嘛？佢就唔算係一線噶啦，但係因為佢高層。所以嘅話咧，佢嘅價錢就唔係一線嘅價，但係佢可以享受到我哋幾乎咧一線無敵海景，先可以遠眺嘅呢一種人間嘅呢一種景緻啦，呢一種大自然嘅風光。咁無論係其實咁樣嘅一個海景單位咧，無論啦你係1年4季夏天啦或者秋冬過嚟啦，都係別有一番景緻俾到我哋噶。好啦，最尾做一個 happy ending 嘅時候咧，巧兒都想喺出面啊，因為我覺得個景真係好靚，可以同大家再欣賞下。除咗島嶼啦，霞涌嗰邊嘅景啦，同埋我哋遠眺嘅輪船啊、遊輪船啊，同埋夏天其實夏天海上嘅項目會比依家更加多啊！依家3月份啱啱過完年啦，咁啊每年嘅寒暑假，特別係呢一個暑假嘅時候咧，天氣熱啦，最啱嘅就係海上嘅運動啦、項目啦，係咪？咁就算我哋自己唔玩，我哋睇住呢一片大自然嘅饋贈啦，咁有啲人係會喺上面啦，業主啊、小朋友翻嚟啦，就會喺呢一度地方啦，我哋見到人哋跳降落傘啦，或者租嗰啲遊輪啊，十幾個人啊，就出去遊浮啊，有靚女啊、靚仔啊、游水啊、玩嗰啲帆船之類嘅活動都會有好多嘅。咁我會覺得咧，呢啲就係我哋度假
即係話睇完之後咧，即係你可以身處喺呢啲度假 feel 嘅景中啦，呢一種生活咧非常之寫意嘅，係咪？咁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嚟到海邊咧，大家亦都可以陶冶到自己嘅心情啊。咁啊，我會覺得海邊係每個人咧置身於咁樣嘅一個環境底下，你個心情情緒方面亦都係非常非常之大嘅，去幫你做一個舒緩啦，咁樣嘅一個生活嘅節奏俾咗大家噶。咁啊，呢一套咧105個職，3房2衛，保養又非常好，視野又無敵嘅呢一種開闊啦，只需要57萬5就可以擁有佢啦。咁如果話咧，我哋話巧兒啊，我想上會啊，亦都係冇問題，同業主傾過係完全冇問題噶。呢一套咧佢紅本在手，冇欠款，我哋只需要支付1% 嘅契稅啦，同埋我哋加接少少嘅佣金就搞得掂噶啦。咁如果話對面嘅 fans 朋友你係需要話做一啲投資嘅性質嘅考慮啦，我哋需要上會都係 OK 嘅。咁我哋可以睇下57萬5，如果話咧我哋俾翻10萬嘅呢一個上會啦，10萬做到首期啦，咁其餘嘅47萬咁樣嘅話咧，我哋每個月只需要啱啱好2006蚊咧就可以貸款成功啦，只需要2006蚊啦。其實喺香港真係幾個朋友就食1、2餐飯就沒有啦，係咪？咁就嚟到海邊嘅生活嘅預算啦、生活費啦，亦都係非常之性價比非常之高嘅，所以咧個嚟到大灣區啦，嚟到10里啊咁樣住，其實嗰個業主朋友嘅反饋啦，佢哋嘅心聲亦都係非常之滿意噶。咁啊，如果話你一直都有睇我哋嘅 channel 啦，或者話有睇 YouTube 頻道關於10里銀灘呢邊嘅環境啊，都覺得舒適嘅話咧，一直都未有機會出嚟啦，或者話對呢一套都好有興趣嘅，嗱聲唔好猶豫啦，聯絡翻巧兒啊，等我哋咧去到關口接你1粒鐘就可以嚟到呢度啦。click 上面嘅 QR code 啦，同埋 WhatsApp 啊，可以第一時間同到我本人聯絡翻嘅。咁我哋每一次咧，亦都會揾多幾套筍盤單位同到大家咧去對比嘅，或者話係你有興趣嘅，我哋嘅客人有興趣嘅樓層啦，或者預算啦，或者唔同樓層嘅風景啦，咁我哋都想話帶你去現場走一走咁樣，咁你就會對自己想買啲咩產品咧更加清楚明白啦，係咪？咁就同埋咧，如果大家覺得咧巧兒呢個 channel 嘅話咧，我哋家接一直都係叫做俾到大家咧唔錯嘅一啲筍盤啊，或者唔錯嘅一啲生活嘅方向啊諗法嘅話咧，記得幫我哋撳翻個 like 咧，同埋幫我哋撳翻個點讚喎，亦都希望我哋每一次嘅片咧，亦都可以咧通過呢個 channel 第一時間精心製作出嚟嘅片咧，可以同到你去分享噶。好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苦苦堅持，經已沒意思，為何不可以由我去決定誰才應該在我心中擁有位置？當你下次要換伴時，手機按到沒電視，情願你別來找這失勢女子。想起當時蠢也沒法子，純情得可以，男生中只得你贈我戒指。原來就算最愛我，不過暫時，名字每隔2日都改變位置，1變4，4變12，來到這禮拜更加諷刺。何以我變了你的16號愛人？隨便碰上那個他都比我更有趣吸引。偶爾我亦願我是別人，能轉個化身共你再蜜運。我以前是冠軍。